就係綠有機新主義嘅迷你有機白保溫鴨。咁有機全鴨咧，咁都係嚟自匈牙利啦，咁都係我哋有呢個即係用有機嘅飼料飼養啦，無基因改造啦，係啦。同埋匈牙利嘅喎，唔係大陸嘅喎。係啦，記住咗。有機認證嘅機構嘅，係啦，咁攞晒箱㗎啦，所以大家都好放心嘅支持。OK， 好啦，咁我開始迷你有機白保溫鴨，咁我交俾阿基咯喎。好，先講解下，再一次就係少少材料簡介好嘛？紅腰豆啦，都係乾㗎啦。呢個蓮子有機蓮子都係乾嘅，咁挑心啦。最緊要咧浸咗之後咧就搣開佢，挑咗個心出嚟。如果唔係喺個心度咧，你炆咗啲嘢，點解苦味咧？就係嗰個蓮子心作怪嚇。咁有機米咧一定要浸過夜啦，冇得爛嘅，因為佢真係要浸好耐先會爆開。食嗰時，但係其實由頭到尾佢食佢都唔會話好軟腍㗎嚇。你唔好當佢話呢啲就係好似普通米飯咁樣係腍軟嘅，唔會嘅，唔會嘅。咁栗子又買啲即食栗子得啦嚇。咁就瑤柱就好似頭先我同你講咗啦，就唔使浸水嘅，就係用啲滾油炸咗佢之後，你嫌佢肥膩咧就過一過水，然後揾一隻少少深嘅碟就排咗上去。就用兩餐蒸你煲飯嘅時間擺個鑊架上去蒸咗佢兩餐你就用得㗎啦。咁之後你整多啲都得，咁你就可以留翻以後用咩做咩配料嘅菜都得嚇。簡單我嚟炒飯都得嘅嚇，炒飯啊、炒雞蛋啊咁啊加啲落去咁就好香㗎啦。個炒飯炒蛋。咁我哋個材料咧裏邊仲有一個陳皮，因為都係鴨係配陳皮係最夾嘅。第二啲咧就冇咁夾嘅，薑就未必夾嘅。咁咧就我亦都帶咗啲清雞湯嚟。咁初炆呢啲料嗰陣時咧，就用清雞湯先。咁我亦都俾一碗鴨汁你哋嘅。咁就係炆到咁上下先加落去。咁就你哋唔好一早落鹽落嘢食，等到炆到最後，你覺得爭啲咩味？咁我哋加嘅味咧有蠔油啊、鹽啊，或者少少生抽啊都得嘅。咁就睇個人啦。咁蠔油應該係夾啲嘅，咁我哋咧就燒熱個煲啦。咁呢啲電爐咧就一定要落咗少少水落去先，唔好話可以乾燒就唔得嘅。咁你落少少水落去底，少少清水落底啦，就俾佢熱住先啫。咁我哋咧就攞嗰個鴨件出嚟，左右夾唔夾先？夾。咁咧我哋就落啲清雞湯落去啦，然後去煮嗰個煮熱嘅鴨先，呢個落多啲都唔怕㗎，因為你要煮好多豆類嘅嘢。主要就話呢個鴨我係煮熟咗啦，咁我而家煮就要攞呢個嗰啲配料落去，因為栗子咧係熟嘅，就唔使咁早落啦。咁就蓮子會落先，蓮子野米。呢啲會再襟煮嘅，呢啲襟煮同埋煮咗佢起少少粉都唔怕嘅，因為即係少少爛咗都唔緊要。係啊，因為佢要食翻個味咧，咁你烏仔咁樣燒。係啊，你先好食嘅。咁陳皮又要早啲落啦。冬菇咧其實都唔使一早去搞嘅，因為而家啲冬菇唔同以前嘅冬菇。即係冬菇其實煮落去咧就會好香，但係冬菇最要校味之前咧，一定要撈咗出嚟先。你唔好校好晒味先撈出嚟，因為佢係好索味嘅。你一間炆到個尾，你先拎隻冬菇上嚟咧，啲冬菇就鹹到苦㗎啦，係嘛？冇錯，鹹就救唔翻㗎啦。因為嗰啲冬菇熟索咗味落去，你食嗰時你咪咩咯？咁其實冬菇就我嚟索翻原來嗰樣物體嘅味，就唔係要索嗰啲調料嘅味，即係蠔油啊咩嗰啲就唔係嘅。咁你一定炆嘢又好，你翻去炆第時翻去炆雞炆羊腩都係，你乜一齊落去炆。咁到啲冬菇啲雞熟啊，冬菇熟啦，撈咗啲冬菇出嚟先，然後你調好晒味，臨食嗰陣時你再擺啲冬菇落去，再搞佢就得啦。如果唔係你死炆爛炆啲冬菇鹹到不得了啊！你而家呢啲咁嘅冬菇，我哋大概15分鐘已經得㗎啦。即係呢隻有機冬菇。係啊，呢隻冬菇好似係幾廿蚊到啦，唔記得咗，我唔記得幾錢啦。但係總之買嚿高塔就有免費翻上啊嘛，冇錯啦，個個都知㗎應該。唔係，同埋咧嗱，而家可以講下個鴨係點樣，因為而家啲炆嗰個時間要啲時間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係落啲清雞湯炆啫，嗰個鴨汁都唔落住嘅，等到炆到啲嘢夠身啦，先落鴨汁。如果唔係啲嘢就真係太糊塗啊！咁個鴨係點做咧？你買一隻鴨翻嚟啦，嗰啲凍鴨咧，咁你就鬆咗佢啦，咁就喺個
如果你唔係話屋企可以唔使話成隻見嘅咧，我建議最好就係將佢破一邊先，破一邊你清理裏邊啲肺啊、血啊，你嘅眼睇到啊嘛，唔使揾靠隻手，咁你哋留咗手指甲又唔方便。咁咧就將隻鴨一開二，咁就打開個內腔嗰度，咁你清除晒啲肺啊、血絲啊，就算你覺得要乾淨啲，攞個牙刷去刷都得。因為我哋而家做海鮮蒸條魚都係㗎，我哋嗰啲腮位都係揾牙刷去刷嘅，咁就乾乾淨淨，咁你就食得放心，咁就冇晒啲肥膩嘢，咁你已經將啲肥油啊啲嘢清晒出嚟㗎啦。咁之後咧點咧？將隻鴨就輕輕即係燒煲熱水啦，咁就擺落去，擺落個水嗰度，滾到見到個皮咧係收緊咗啦，即係個皮收緊咗，你就撈咗出嚟先。撈咗出嚟，我嚟做咩咧？撈咗出嚟咧就係揾啲生抽掃落去，揾個膠掃點啲生抽，唔使老抽啊，因為老抽咧你再做咧佢就會太黑啦。生抽咧有個好處就係咩咧？生抽係本身係有味道嘅，老抽係冇味道噶嘛。我哋香港人一半嘅就咁啊，飲咗啲生抽就同佢成身掃勻佢，趁住熱喎，唔好凍喎。你一撈上嚟就趁住熱就揾啲生抽掃咗佢咯喎。掃咗之後咧你就放涼佢啦，即係等佢吸收咗先上咗色噶啦。上咗色之後咧，就唔同我哋一般以做酒樓嗰啲，就酒樓嗰啲就要拎落去揾個燒啲油炸咗佢，等佢定咗些度。你哋咁放涼咗之後咧，你哋就可以揾啲清雞湯或者水都冇問題。咁落位㗎啦佢哋，所以咧就係啦。睇佢凍晒身啦，凍咗身佢就唔會甩色㗎啦。咁你就可以煎佢就可以用啦。咁你做咗呢個步驟先。夠時間餵。OK。好啦。嗱，分啲清雞湯俾佢哋啊。清雞湯。食咗少少嚟。湯係咪 ？OK。OK， 跟住點樣？跟住佢哋要點做啊？跟住咧，你哋就擺咗你哋嗰隻鴨嗰嚿鴨落去啦。OK。放鴨、放蓮子、放野米、放陳皮。陳皮係啦。好滾，你收開埋啲，因為個爐唔同啊，我諗。收開慢啲啦。OK。好，攞多冬菇啦。落晒所有嘢先，因為佢索唔到你其他嘅味啊。因為你仲有啲瑤柱味啊，嗰啲味都未索到你，咁你咁快攞上嚟，即係一陣食冬菇嗰時冇乜味。跟住落瑤柱咯，係嘛？瑤柱同埋栗子都可以落噶啦，而家。好啦，落晒嘢未？嗱，落晒咧，你哋可以落鴨汁啦嚇。我俾嗰碗鴨汁你可以落啦，唔好落咗鴨汁煮溫滾佢先撈冬菇。嗱，你一陣間一人俾一隻匙羹你哋，等佢哋去試下你自己煮個汁去到咩味道先。落火腿喎。嚇。OK。每人一塊西班牙火腿而家。有獎攞㗎嚇，有禮物㗎，唔好求其啊，認真啲啊！嗱，夠晒味未啊？夠晒味咧，你哋而家可以將啲鴨同埋啲材料咧撈咗出嚟，你自己嘅裝個器皿度，然後加大少少火去收乾嗰啲汁，咁淋翻上去就得㗎啦，唔使打芡，唔使任何嘢啊！嗱，而家將啲材料夾晒出嚟。然後加大啲火力咧，將個汁收乾少少，咁就淋翻上隻鴨度就完成㗎呢個。你嗰隻鴨撈出嚟，然後先開大火去收少汁。啲材料咧？佢材料咧就磅喺邊咯。即係材料同鴨全部攞晒出嚟。係啦，就係收個汁。擺靚仔之後，跟住收乾個汁，淋翻上面搞掂。係啦。OK。開翻大火啦！開翻大火收乾嗰個汁啦。兩分鐘。之前啦，點知過幾之後，先唔知咩世界，可能飛咗過暑假啊嘛。OK。嗱，睇下師傅，嗱，師傅就係個波嚟咁樣啦。大家出嚟睇下啦，表示成咗，出嚟睇下。嗱，師傅，嗱，唔好遮住鏡頭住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師傅級嘅水準啦。咁㗎？係啊，我一睇一次㗎啦。倒咗水落去又點咩？冇啊，我就咁倒落去。唔知點解？呢個 OK。嗱，呢個 OK，但係隻鴨就煮得爛咗啲。係啦。啊。呢個 OK 喎。呢個都 OK。呢個 OK。OK，嗱，咁啊應該四班長。啲。應該四班長。我哋最佳馬上長。啲冬菇係咪唔鹹啊？係嘛？我食下。
你一定要咁炆先得㗎。咁啊，先頒咗鴨先好唔好啊？好好好。鴨你揀過我揀過咯。好好好好。你揀邊個鴨？鴨啊揀呢位女士，係。攞個鴨出嚟先，係啦，攞你隻鴨出嚟先。OK，好，少少唔正經啊。第二隻鴨咯喎，第二隻鴨咧我就俾得睇多次先，就鴨就不如呢位好唔好啊？好，點稱呼啊？點稱呼啊你？何太。何太，咪俾掌聲何太好唔好？跟住我哋就送一個指頭嘛。好，紅腰豆。好，最後得幸運兒就陳太啊！呢個禮物咧，你翻去要落啲心機啊！揀咗啲心出嚟啊，唔係苦過弟弟啊！講住個鴨，係個鴨幾靚嘅，係好。好，俾多次掌聲啊，陳太！ OK。好啦。